哇！人生第一次啊，第一次 download 隻 game，因為學生話好玩，我從來未喺手機打過機，我從來都未打過機。好，揀個角色先，好啦，就揀呢個啦。跟住佢哋話呢個荒野亂戰 Pro Star 好好玩嘅喎，好嚟，哇哇哇哇哇哇哇！有冇搞錯啊？都係呢個豬隊友搞到我輸，激死！放工放學最好梗係打下機啦，我唔會好似上次咁俾啲豬隊友累到我輸晒噶啦。耶！今晚一定要打贏啊，要過關啊，一定贏啊！6個鐘、7個鐘都唔理啊！死啦！2000蚊喺邊啊？冇嘅，早知唔打機啦。Hello， 大家好，我想問下大家咧，如果每日真係放咗工、放咗學，上網即係沉迷手機4至6個鐘，或者放假8至10個鐘，你話係咪真係會虛耗人生咧？如果每一日都真係咁做嘅話，係咪真係可以每一日唔見2000蚊㗎？我想講咧，如果你睇呢條片睇到尾嘅話咧，你就會知道答案㗎啦。咁啊，當然就我哋即刻去片，即刻解釋下。咁啊，其實咧就呢一個即係圖畫咧，其實係我啲學生俾個建議。我問佢阿 Sir 拍啲咩嘢咧？大家有興趣睇。咁佢話：你最好就拍我成日都遇到一個情景，個情景咧就係咧我同人打機嘅時候咧，遇到啲豬隊友興到我死。我好，咁你咁我就拍咗剛才啱啱嗰條片啦。咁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咁2000蚊係咩嚟嘅咧？其實個啟發咧就嚟自呢一本書嘅。咁呢本書咧就係 Jonathan Haidt 嘅叫 The Anxious Generation 咧，非常之出名嘅，一紙風行。當佢出版咗之後咧，聽聞就唔知係咪真，就係咧喺2025年嘅12月10號咧，就澳洲咧立咗條例，就話所有16歲以下嘅即係未成年嘅青少年咧，唔准有社交媒體 social media 帳號。咁啊，如果咧係有 social media 嘅公司咧違反咗嘅話咧，佢哋會被罰款。而家今日拍片嘅時候已經過咗個零月啦，你估下佢哋而家係開心定唔開心啦嚇？好，咁咧就根據呢一本書裏邊講咧，男仔咧，尤其是青少年嘅男仔，因為佢即係前額葉咧喺青少年期咧就急速發展。咁啊，佢哋咧其實通常當然要有成功感啦。咁但係咧，如果當我哋係大量嘅時間係可能係男仔比較多打就即係打機啦，用手機或者部分少數咧可能係沉迷色情嘅網站啦，會出現咩現象咧？根據 Jonathan Haidt 講咧，就話會有好多個問題咧，就係佢哋會揾唔到一個乜嘢係成功感。個意思即係話咧，你問佢中學生佢人生有咩目的，有咩志願，佢講唔出俾你聽。你問佢係咪好努力要考好個試，或者個游水攞冠軍，或者係咩比賽裏邊咧想獲獎咧，佢講唔到俾你聽。佢好似對未來嘅成功咧冇咩盼望咁。咁真係咁嚴重？咁女仔咧？咁啊女仔仲嚴重喎。咁啊，根據 Jonathan Haidt 嘅大量嘅研究咧，就係2010年嘅時候咧，智能手機咧就開始大幅盛行，加埋呢個 social media，咁兩樣嘢咧就係即係構成對女嘅青少年咧造成一個嚴重嘅風暴。呢個風暴咧喺大量嘅歐美國家見到咧，就係自殺率、抑鬱率咧，尤其是喺女嘅青少年咧就大幅提升。咁佢嘅解釋咧就係話咧，冇任何其他社會現象咧可以解釋呢個現象。唯有可以解釋咧，就係2010年嘅時候咧，智能手機加埋社會即係 social media 嘅興起。點解會咁咧？對青少年嘅女同學特別會有影響咧？因為人咧就有兩個 mode 嘅。第一個 mode 咧，咁就係一個即係追尋一啲 explore 嘅 mode 啦。第一個係團結嘅 mode。咁呢個團結嘅 mode 咧，就喺女同學裏邊咧，希望獲得即係同輩嘅認同等等咧，係特別明顯同埋佢特別嘅關注。而以前咧未有社交媒體或者係未手機未盛行嘅時候，咁女同學咪就係會同其他女同學一齊去做 friend 交往就算有少少不和，
咁佢可能咧亦都透過慢慢嘅佢哋嘅接觸啊，同唔同嘅人嘅相處，慢慢嘗試拆解，所以咧就冇咁容易有玻璃心。但係智能手機嘅出現，令到不停碌6個鐘 IG 咧就唔同啦。每一個女同學當佢 post 佢自己一個小故事，哪怕呢個 IG 係即係自己係少數嘅群體，咁但係咧睇到嘅人咧其實係即係佢哋係可以評頭品足啦。佢哋善意或者唔善意，或者一個好細微嘅少少嘅位，都會導致嗰位同學咧係可能會過度敏感。而呢個過度敏感咧，亦都會導致到咧就係有幾多個 like 又好，或者人哋嘅 comment 又好等等咧，會令佢過度緊張。其實青少年係唔假設佢需要喺即係青少年咁呢個後生嘅年代咧，就面對咁多壓力嘅，嗰啲留低俾成人，俾嗰啲明星去處理佢哋點喺媒體之下咧就 OK 啦。我哋後生仔咧係唔使面對呢啲嘢，可惜社交媒體 social media 咧就將一個實體嘅友誼可以慢慢從跌跌碰碰裏邊咧去即係去學習嘅咧，就變成全部喺社交媒體裏邊嘅 like， 結果一個唔滿意，一個少少嘅誤會就會較容易導致到咧女同學咧係陷入一個抑鬱嘅漩渦裏邊。咁當然唔係個個都係咁啦，咁我都見到好多女同學咧都係健康嘅嚇。咁當然社交媒體加呢個打機咧會出現嘅下一個問題咧，就係會成癮啦，亦都係會睡眠不足啦，更加重要咧就係會導致專注力碎片化。呢個都係一個非常大嘅問題，尤其是我哋做老師，即係見到咧而家嘅學生，無論可能佢睇得短視頻啦、Reels 啦、即係呢個YouTube 嘅 Shorts 啦，睇得多嘅時候咧，佢哋嘅專注力真係下降喎。咁其實無論你係任何嘅學科咧，都係需要你花大量嘅專心嘅時間咧，先讀得好。但係如果我哋習慣咗一唔中意就 swipe 一下，劃走佢，咁嘅情況咧，其實一個人咧就會習慣咗咧，係唔需要面對一啲比較深刻嘅問題，比較需要去研究嘅問題，而佢嘅專注力下降咧，根據有好多嘅研究顯示咧，似乎可能真係會導致到整體佢嘅前額葉發展咧係出現一個所謂 great rewiring， 而呢個 great rewiring 咧係對青少年咧造成無可即係挽救嘅傷害。咁有冇辦法有出路嘅咧？好，而家到最重要嘅時刻啦。無論咧你係有咩宗教信仰，我都鼓勵你咧，將來呢一段咧，你可以 replay 幾次喎。點解咧？因為我認為最重要嘅 solution 咧就喺度啦。嗱，坦白講句啊，我成日見到好多家長，成日都所有人都知道個問題嘅，唔使咩專家講。同學仔咧，其實佢自己都知嘅，只係佢用唔同嘅理由藉口咧，就即係去大過啦。咁但係其實每一個人都知自己某程度上有少少沉迷，但係又未必好有動力去解決。咁不如我哋睇兩句聖經，呢兩句聖經，我相信無論你係咪信耶穌，我相信都幫到你。所以不如我邀請你一齊即係都跟我讀啦嚇。咁我先讀英文嘅呢個詩篇119篇37節啊。Turn my eyes away from worthless things。Preserve my life according to your word。中文詩篇119:37，求你使我轉眼不看虛空的事，又使我在你的道中存活。咁我自己就好中意英文版嘅，因為我覺得嗰個worthless things 即係用廣東話直譯咧就最易明啦。唉，你話嗰啲無聊嘢又好，你話嗰啲係嘥時間、嘥心機、冇長遠意義嘅又好，咁咧個個都明得到呢樣嘢嘅，所以嗰個虛空嘅事咧，可能係譯得太文雅咧，你未必感覺到裏邊咧，即係我哋每一日生活裏邊經歷到嘅真實。好啦，咁第二咯，就係話呢一個係一個禱告咯嚇，求你使我，即係佢本身嘅禱告，所以我鼓勵你，無論你係
成人、學生、家長無論你喺邊度，只要你自己覺得自己都有少少沉迷嘅問題嘅話咧，我都鼓勵你咧向即係上帝禱告。點解咧？因為唔係上帝，我哋又邊會有轉變嘅 moment，邊度改變嘅 moment 咧？剛才講到即係青少年，我哋已經沉迷上網嘅話，喂，咁老父嘅問題個 Great Rewiring 已經發生咗，我哋點改變咧？所以我哋係需要禱告，需要轉向嘅。咁轉向點轉啊？就禱告啦，就話 Turn my eyes away from worthless things。咁大家望到呢度咧就睇到啦，係咪？咁望住啲乜嘢啊？不如先望嘅就望到聖經，就望下腦神經啦。咁腦神經科學話俾我哋知乜嘢咧？就係咧，其實人嘅心思咧係可以透過不停去思考其他嘢，然後會有一個 growth mindset， 然後你會有個 rewiring 嘅，即係意思即係話你嘅腦嘅 neuron 咧可以重新再有個連結。咁即係如果我日日夜夜都思考緊一啲正面、健康、有益嘅嘢，咁我自然就會少啲沉迷啦。咁呢個睇落去好似好易明，係咪啊？咁跟住佢就第二句啦，就話咯，preserve my life according to your word。咁我哋要默想乜嘢咧？唔係淨係話好啦，我而家玩少啲即係上網或者係手機，咁我就讀多啲書，咁呢個梗係好啦。咁但係咧，聖經裏邊教我哋你要先係默想佢嘅話，而佢嘅話俾我哋知啲乜嘢咧？就係話咧佢嘅話如果成日喺我哋裏邊咧可以重複，無論透過口講，無論透過記憶，無論透過背誦，咁然後佢嘅話咧係帶住權柄，而呢個權柄咧就係我哋做自己腦神經嘅外科手術。邊個做呢個手術？你唔使驚，冇人切開你個腦，你自己就係嗰個外科手術專家，你將來就可以做即係腦外科嘅神經科醫生。咁而家做落邊個度啊？做落你度咯。點做啊？默想神嘅話。好，我哋而家睇第二句神嘅話，默想啲咩啦？咁呢一句咯，咁呢一句咧就喺以弗所書 Ephesians 咁5章16節吓。咁呢個5章16節咧就中英我都咁中意嘅，我先今次咧就讀一讀中，跟住咧先讀英，好嘛？咁5章16節咧就中文咧有兩個版本，咁我哋呢一代咧就比較中意和合本咧，就話愛惜光陰。哇！呢樣嘢即係你信唔信耶穌嘅都識啦。中國人嘅智慧係傳統嘅智慧，全世界嘅智慧啦。咁咧就後面一句，因為現今嘅世代邪惡。咁另外一個新譯本就咁講，佢話要把握機會 ，seize the most of every opportunity。好啊，咁跟住咧就然後下一句都係一樣啦，亦都係因為呢個時代邪惡 ，because the day are evil。乜嘢叫時代邪惡先？家長、同學，講真嗰句，如果有一個手機喺你度，阿爸阿媽可能緊張你出街係會即係識到壞人，但係家長有冇諗過，當你俾個手機小朋友喺佢兒時嘅時候，你唔係淨係俾咗電子奶嘴佢，你就係令到佢可以無時無刻接近到世界上所有嘅壞人。我哋今日先唔講嗰啲 scam 或者咧即係俾人或者咧網上嘅騙案等等先，我哋亦都唔講嗰啲咧即係事實上都係影響好多男同學嗰啲嘅色情嘅沉迷，呢啲都其實係好嚴重嘅。我哋先講啲比較普通，亦都睇落去冇乜傷害。咩叫冇乜傷害啊？嗱，呢個係咪冇乜傷害咧？呢度冇乜傷害咧，就係我都係睇下我啲 friend 咩近況啫嘛，我都覺得係冇乜傷害嘅。如果適當用嘅社交媒體了解下其他人，然後可以有更加多親密嘅聯絡，咁社交媒體都幫助我哋去同同學建立關係。所以呢個年代，我唔相信社交媒體係需要即係叫做 ban 咗佢嘅。咁而我哋無論家長或者老師或者同學知道，其實手機好難收，原因就係佢真係需要，佢唔係淨係需要嚟做功課，佢需要聯繫。男同學嗰種聯繫可能係一齊打機都未定。咁而家下一個問題，咁個邪惡點喺邊度？現今嘅世界邪惡咧，其實我覺得個邪惡點咧係在於即係 over 咗咯，即係太多咯。
即係網上世界聯絡係好嘅，尤其是如果你有啲朋友喺海外，你唔透過網上你點聯絡咧？係咪？好多舊朋友你又唔透過 Facebook，你係點揾翻咧？咁但係我哋話 over 嘅意思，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即係過度使用。咁而家翻去聖經裏邊咧，前面嗰兩個字啦，第一就係把握機會，第二咧就係愛惜光陰。你相唔相信大部分嘅美國嘅研究或者係香港，我相信都有，就係大部分人碌手機咧，唔係出於佢要揾資料或者上某一個網站，其實係為咗佢自己都唔知點解就會碌。咁我稍後可能有機會會喺即係個 screen 裏邊擺翻啲次數出嚟。但係其實當我哋每一個人咧，可以好積極地去計劃我哋而家放學嘅時候做乜，起身嘅時候做咩，而唔係冇意識地起身咪睇手機咯，放學嘅時候就睇手機咯。咁嘅話咧，我哋就會避免咗過度使用嘅問題啦。聖經裏邊呢度咧係有一個意思，就係 redeem the time，redeem the time 即係救贖個時間。所以我相信咧，上帝係希望我哋藉住禱告咧，係救贖翻我哋嘅時間。呢個救贖值幾多錢咧？我而家出一條題目，呢條題目值2000蚊。呢條題目就係，如果我哋過度嘅沉迷，每一日浪費咗、蝕咗嘅係2000蚊。第一個原因先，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過度嘅沉迷嘅上網咧，係可能會令到你同你嘅 friend 或者你家庭嘅即係親人咧係 reconnect 唔到喎。咁呢個你覺得值唔值每日2000蚊咧？咁啊交俾大家作文諗諗啦。點解咧？我不如讀啲數據俾大家聽啦嚇。咁根據 Jonathan Haidt 咧就Jonathan Haidt 咧佢嘅講法咧就係話。其實喺2010年手機面世、智能手機面世同埋 social media 咧，就係越嚟越多嘅女仔咧，係佢哋覺得佢哋少咗最 close 嘅朋友嘅，係啦，佢哋越嚟越感覺嘅孤獨咧係接近去到40% 嘅，咁然後咧佢哋會更加追求即係樣貌上嘅完美嘅。咁啊，原因就係因為每個人 post 都係最靚嗰張相，仲可以用美圖。我哋當然明白咧，就係就算你唔沉迷上網，你都會俾人杯，你都會係有人際關係嘅問題。但係呢啲無論所謂背刺啊、俾人杯啊，喺你面前講翻説話，喺背後可能係唔同。我哋都需要咧透過即係慢慢成熟。透過即係慢慢去學習處理，慢慢培養愛心，慢慢咧去透過禱告去慢慢改變嘅。我都知道唔會淨係話你戒咗手機沉迷咧就會解決，但係我鼓勵你嘅就係積極嘅勇敢面對，建立你終身嘅即係好朋友。至於你嘅家人，係上帝俾我哋每一個人嘅好禮物啦。咁所以就當然建立。鼓勵你咧，無論你嘅家人係咩狀態，都可以咧係向你嘅家人講多聲多謝鼓勵。咁咧唔係淨係匿喺屋企裏邊咧自己上網。咁無論你嘅一聲我愛你，或者多謝，或者係欣賞，或者係深入嘅溝通，茶餘飯後嘅傾偈，呢啲嘅時間喺我眼中都係寶貴，即係比任何嘅即係錢都係寶貴，所以就係值千金嘅。你同唔同意啊？好啦，咁咧就第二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覺得咧就係額外嘅時間嘅機會成本啦。我仲教經濟嘅，咁咧就係失去同你真自由嘅聯繫啦。哇！咩叫真自由啊？講到咁誇張。今次唔由聖經開始講起啦，又係講一啲心理學嘅研究。好多嘅男仔咧，佢哋發覺咧，女仔都會就係感覺咧，生命咧係覺得冇意義同埋冇方向。你唔好以為咧，高中咧就係有考試壓力就冇呢個諗法。其實高中咧係最多問生命嘅意義係咪淨係為咗考試？咁又係嗰句啦，2012之後個數據大升啊，超過20幾% 嘅男仔女仔咧都係問緊呢個問題，覺得生命冇意義。咁冇意義，咁呢個係咪真快樂啊？好明顯，梗係唔係啦，係咪？咁所以會唔會我哋靜落嚟，可以透過即係寫日記，透過唔同健康嘅方法同師長傾，然後咧亦都透過禱告，透過上帝嘅話，可以同真正嘅自己、真正嘅自由 reconnect 咧。
第三啦，就係同你而家嘅表現，無論你係工作緊嘅家長、成人或者係學生讀緊書同埋你嘅健康，咁呢個咧都需要 reconnect。你覺得你嘅健康值幾多錢啊？你嘅眼即係嘅視力值幾多錢啊？你嘅可以做多啲運動嘅空間，可以為你帶嚟嘅健康值幾多錢啊？值唔值一日2000蚊啊？咁你自己去作文諗下咯。好啦，咁最後啦，咁當然咧就係教經濟都要講下錢啦。咁我哋知道咧就係我哋即係喺青少年期嘅努力咧，的確咧係會為你嘅將來咧係有更加多嘅收入。呢個差距咧用每年計咧，其實都可以有即係30至50萬，甚至80萬都唔止，用每年計。咁所以當我哋除翻我哋浪費咗個時間，究竟每日值唔值2000呢？呢條即係放棄幾多 future income 嘅題目，亦都交俾同學自己計計數咯。淨係計下，如果你沉迷6至9個鐘喺星期六日，你淨係揾2個鐘麥當勞做麥當勞，唔係食麥當勞。你可以賺到每個鐘50蚊，咁你又計下。計埋埋，仲有你自己嘅 attention 俾咗廣告商，俾咗平台供應商，然後你自己嘅 attention 就係一個 product， 我哋叫 attention economy 嚇。咁啊，將來有機會再解釋啦，呢一啲經濟嘅課題咧就有興趣再講啦嚇。咁你又覺得值幾多錢咧？廣告商願意你繼續喺網上不停碌嚇，不停話手機，佢願意付幾多錢咧？咁呢個你又可以自己計一計咯。而家咧，我哋就會脫離一個比較靜態嘅情景，你會見到有好多我喺街外裏邊拍嘅禱告，呢啲嘅禱告咧，同埋你行下，或者跑下，都係可以幫助你咧，係建立一個即係新嘅習慣。咁而家你將會去片就係 Run to Jesus 啦。2026年1月2號，今日咧呢條頻道正式命名。唔係 Adidas， 咁雖然我着緊佢衫，係奔向永生 ，Run to Jesus，Let's go。詩篇37篇第4節咁講，佢話以耶和華為樂嘅，他就必將心裏邊所求嘅賜俾你。我哋今日每一個後生仔，我哋都要咁樣求，就係我哋要以耶和華為樂。佢俾我哋夢想，佢仲俾我哋實踐夢想嘅能力。雖然會面對種種嘅困難。所以我哋知道，當我哋以耶和華為樂嘅時候咧，佢會俾我哋能力、信心、夢想。至於我哋特別為到即係手機嘅一代咧，係即係佢哋以手機成長嘅一代，由手機食電子奶嘴到而家成長脫離唔到手機呢一代咧，為佢哋4種傷害咧禱告。第一種當然係缺乏咗社交，以至到佢社交能力咧係相對弱。面對人際嘅少少困擾咧，就好容易咧就會係好唔開心。主要我哋求你幫助去醫治佢，亦都俾佢哋咧更加多喺社交裏邊咧去成長，去面對唔同嘅人際關係裏邊咧點去同唔同嘅人去 connect。主要我哋特別亦都為到咧喺手機嘅一代裏邊咧係即係專注力咧係越嚟越碎片化，因為有無論 IG 啊、TikTok 啊等等咧，全部都會碎片化嘅。導致到咧就係好難專注於讀學習啊，或者係一啲好需要大量嘅時間先至要努力會有成果嘅嘢。當然就更加為你咧有一個同學咧，聖誕嘅時候咧，當佢跑完一輪之後又禱告咧，佢話佢做咗一樣嘢叻仔。佢做乜嘢啊？就係咧裝咗個新 app 喎。呢個 app 咧係類似 Flip Away， 將一啲 notification 咧係整走，等佢讀書專注啲。佢都見到自己進步喎。下一個會唔會係你咧？